Hello， 歡迎大家翻到嚟 Kermit's Not the Frog 嘅 channel， 我係 Kermit。咁今次要講咧，就係要講到底香港身份證係點樣換性別。OK， 我知道之前咧，我已經拍過條舊片有講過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政策轉咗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申請嘅時候咧，要注意嘅嘢都唔同咗啦。我哋要做嘅手術咧，亦都有更改啦。咁所以我就 update 翻大家。咁正式開始之前，如果呢一啲資料係幫到你嘅話，記得 like 咗條片 ，subscribe 咗先啦。咁好啦，其實呢啲新例咧，24年嘅時候就已經有㗎啦。咁點解我而家26年年頭先走嚟拍咧？咁啊，因為我自己到而家今時今刻咧，我都仲未改身份證，即係就算我樣咁樣咧，我身份證仲係寫 F 嘅，咁所以啦，我都花得比較多少少嘅時間啦，去問人哋到底中間係要經歷啲乜嘢啦，成個過程係點樣做啦，咁所以我而家先拍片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咁廢話少講，嗱咁首先我先講咗係跟威院去做嘅程序先。如果咧你全程都係跟公立醫院去做嘅話咧，咁你個流程相對上咧就冇咁複雜嘅。咁首先黃立明要改身份證嘅話，第一件事一定要去入境處嗰度攞咗 form 先啦。咁你可以上網 download 份 form 落嚟，咁 total 係有2份 form 啊，一份 form 係 for 你身份證，一份 form 係 for 你護照嘅。2份 form 我都會擺喺下邊資訊欄，有需要嘅朋友可以去 download 翻嚟用噶。咁當你交咗入境處 form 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去威院嗰度申請翻你嘅醫療報告啦。留意翻呢個位有啲 tricky 噶吓，你記得申請醫療報告一定唔可以先過你去入境處，因為你醫療報告上面嘅日期係必須遲過你入境處申請嗰個日期噶吓，記住。咁下邊第一條連結嗰度咧有個附件2嘅，附件2你就需要揾翻你喺香港嘅精神科醫生幫你去填寫，要證明你患有性別不安啦，已經開始咗用另一個性別生活至少2年啦，用咗荷爾蒙治療至少2年啦，並且完成相關嘅手術啦。咁即使你交齊晒以上嘅文件，佢哋仍然係有權要求抽查你嘅驗血報告嘅。咁譬如話你個手術喺外國度做嘅，咁又點算呢？咁又要去翻下面資訊欄第一條連結嗰度啦。我哋要睇翻附件3。如果你都好似我咁啦，即係長居外國，但係想改翻香港身份證性別嘅話呢，咁你都需要喺當地揾翻2位精神科醫生去證明翻你有性別不安啦，已經用緊荷爾蒙針至少2年啦，同埋揾埋你嘅外科醫生證明你已經做咗相關嘅手術嘅。嗱，咁以上講嘅嘢係男跨女同女跨男都要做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哋最大嘅改動呢，其實係手術上而家又係有唔同咗喎。咁跨仔呢，我哋以前係需要切除卵巢啦、子宮啦，跟住建造某形式嘅陰莖啦，我哋先可以改身份證噶嘛。咁但係而家呢，就唔使，你而家淨係需要做上身手術啦，同埋打咗至少2年嘅荷爾蒙針，你就可以改你嘅身份證性別啦。咁至於跨女啦，以前係一定要切除睾丸啦，然後做呢個陰道成形術啦，先可以改身份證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唔使嘅，你淨係切除就 OK 啦，你係唔需要建造一個某形式嘅陰道嘅。嗱，咁但係我要講清楚先，頭先所講呢，呢啲新嘅改動呢，係只限於你只係改到身份證嘅性別嘅咋吓，即係咁講，假設我係跨仔，都唔係假設我真係跨仔啦。咁好似我咁嘅狀態，我淨係做咗上身手術，我冇做下身嘅話呢，我身份證上面嘅性別係可以改動，但係我喺好多法律程序上，我嘅性別係冇改動到嘅，即係話我身份證雖然寫男，但係我仍然唔可以用男性嘅身份同女朋友結婚噶噃。咁假設我真係想要做到咁樣，要點做呢？我必須要跟翻舊制嘅形式去接受相關嘅手術，我先可以真係完全改晒我所有法律嘅文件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其實我而家只係行出街呢，俾阿 Sir check 身份證嘅時候呢，我係唔會俾人哋見到係女啦。大家就唔好以為咧做完呢一 part， 跟住之後改咗身份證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同我男朋友或者同我女朋友結婚啊，點樣唔係㗎吓。咁你交齊晒所有嘅文件之後咧，咁你大概可能等個零2個禮拜左右咧，就會有人打電話俾你，同你講話我哋要過嚟面個談啊，我要睇下你啊。即係佢唔會講得咁衰嘅，即係總之你要過去見佢啦。OK。咁面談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做埋宣誓，因為始終改變性別呢一樣嘢係唔兒戲嘅，即係佢哋係唔會俾你今日你想要男就男，聽日要女嘅女，咁樣唔係咁樣嘅。咁其實佢面談咧就係一路幫你整張證啦。咁你當日咧係要影埋相㗎嚇，唔該你自己着得好睇少少啊，即係你嗰啲妝容啊，即係你都知㗎啦。人生最容易炒車相係咩咧？係證件相。因住啦，咁然後咧你去整身份證嘅時候咧，佢會順便幫你整埋護照㗎喎，耶！即係話咧，你就唔會下次出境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就話李先生定小姐，你個樣好似。你就可以減晒呢啲嘢啦。嗱，咁去到見完你啦，去到攞證咧，中間大概1個月左右啦，咁你就可以攞到你新嘅身份證，咁啊展開你一個快樂嘅人生啦。咁我知道好多人都會問我點解我唔改張證佢啊？其實第一件事係因為我長期都住喺澳洲啦，咁我短期內咧都未有要翻去香港度長住嘅打算嘅，咁所以我暫時就唔諗住轉住，因為對我嚟講身份證用嘅機率咧都唔係好高。咁但係我知道呢個政策出咗嚟之後咧，係幫到好多人，因為如果睇開我啲片嘅都有睇過㗎啦。之前我自己見工咧都係因為身份證上邊嘅性別同我一個樣係唔 match 咧，都會受到歧視啦，甚至乎俾人哋唔請啦。咁 anyway 啦，如果你係想要換證嘅人嘅話，希望呢條片幫到你啦。咁如果我有啲咩講漏咗，你想補充或者你有咩問題嘅話，歡迎喺下面 comment section 話俾我聽嘅。我係 Kermit，人生未完，我哋下次再見。